喺今集開始之前呢，希望觀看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嚟到作為對我哋嘅支持。今日教大家煮一味好平嘅，但又好好味嘅 fusion 菜。fusion 菜係因為我哋係用西式嘅做法，但係用中式嘅材料，叫做香煎雞腿扒。首先，我哋買2隻急凍嘅大雞髀翻嚟。呢個菜咧唔需要用好靚嘅雞髀嘅，就普通喺凍肉市場買到嗰啲雞髀就得噶啦。然之後拎翻嚟，首先咧當然要解凍啦。趁住解凍嗰時咧，我哋準備啲薑絲、葱絲。解凍得差唔多咧，就要將雞髀裏邊嗰2條骨要攞出嚟。攞條骨出嚟之前咧，你可以將上面多餘嘅脂肪攞走。如果你唔想隻雞髀太肥嘅話。攞條骨出嚟之前呢，我哋盡量留翻喺上面頂嗰一小節。整好之後呢，呢小節呢，你可以幫佢戴頂帽啊，放粒車厘子啊，咁裝飾一下。咁你可以將呢嚿骨攞出嚟啦。咁剩翻呢啲肉呢，有啲地方薄，有啲地方厚。喺厚肉嗰地度呢，你就介翻幾刀，等一陣間煎嗰陣容易啲熟，同埋更加容易入味。咁呢，呢度就係第2隻雞髀，順住條骨介一刀，然之後反轉佢喺後面用刀背。咁一陣間呢，呢條骨就可以出嚟啦。第2個骨都攞出嚟啦，咁我哋就要解幾刀。你做呢啲嘢千萬唔好整爛嗰層皮，因為咁樣睇嚟先至完整好睇。呢嚿骨咧可以唔使浪費嘅，你可以拎嚟煲湯又好，做乜都得。好啦，呢2隻雞髀準備好啦，咁我哋開始醃佢啦。材料有落啲鹽啦、五香粉、豉油，千萬唔好落糖，一落糖咧隻雞髀就會煎嗰時就會燶噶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落鹽。然後咧，我哋落五香粉，五香粉咧唔好落咁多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落生抽，就唔好落老抽，因為咧我哋唔想佢太深色。如果你想香嘅咧，就可以落啲黑胡椒碎粒。我哋而家咧就先將佢做個按摩，等正話落所有嘅嘢咧可以滲落去。記住口肉嘅地方咧要捽得勻循啲。整理好嘅雞腿扒咧，而家咧就落啲薑絲、葱絲落去醃佢。醃嗰時咧，你就將2隻雞髀反轉佢。咁咧就容易啲入味。你最低限度要醃佢1個鐘頭，最好有3個鐘頭。咁如果你醃嘅時間長咧，落鹽落咧就可以落少啲，因為你有足夠時間俾佢入味。咁而家我哋就等1個鐘頭。咁咧我哋就開始準備煎個雞腿扒啦。首先開大火，將個鑊燒熱佢，落少少油，唔使太多，因為雞扒一煎會出好多油。燒熱咗個鑊之後咧，我哋將個火交翻做中火，咁咧就開始落雞扒。落雞扒咧就要肉向下，皮向上。煎咗2-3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冚蓋焗，一邊煎一邊焗。咁咧大概要煎10分鐘到。中途咧就唔好反轉佢，要將肉嗰邊煎到差唔多熟啦，先去反轉佢嚟煎雞皮嗰邊。如果你個爐同埋鑊唔夠大咧，中間你可以將個雞髀扒移下個位，咁等佢可以受均勻啲。好啦，嗱，你見到個雞皮開始有少少變色，咁咧就煎咗佢大概3分鐘到。咁咧我哋咧就將佢反轉嚟煎個雞皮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都將正話
我哋放落去嘅醃料呢，就可以唔要，可以拎走佢。咁煎雞皮嗰時要將個火校到去中小火，唔係個雞皮好容易燶。我哋而家反轉嚟睇一個雞皮得未？嗱，咁樣呢，就仲係未夠香，但係呢，因為個雞肉比較厚呢，你驚唔熟呢，你就將佢反翻轉佢，用中細火再焗多3幾分鐘。呢個時候呢，個雞皮扒呢已經差唔多啦，但係因為有啲地方比較厚，比較難熟呢，你就一定要再用細火慢慢將佢焗熟佢。好啦，可以上碟啦。如果你想香啲嘅話呢，就係可以喺雞肉嗰邊呢，反轉嚟之前呢，就加啲黑胡椒。如果你想用西餐嘅做法食法呢，就咁樣每人一件；用中餐嘅食法呢，你就將佢切翻咗一條一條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